好啦，而家咧我就加咗水咧入煮鍋入邊啦。咁大家睇到咧個煮鍋入邊咧都係污糟嘅。咁通常我自己咧就會加半鍋水。好啦，咁我哋咧喺煮鍋入面咧就揾到呢個清潔功能。咁我哋撳入去咯喎，清潔。咁你會見到咧有5種不同嘅方案嘅。第一個散時，普通污糟用呢個 OK 啦。第二個標準，第三個快速。第二個標準咧其實都係洗麵團嘅。跟住咧就高溫清潔。幾時用高溫同強力清潔咧？如果我整完糖啊，煮完好多糖啊，例如反沙杏仁啊，或者咧果醬啊嗰啲咧，咁好污糟啊嘛煮鍋，咁我就會用高溫或者強力清潔啦。咁好啦，咁我哋擺水入去啦，擺好咗個蓋啦，跟住咧咁啊記住吸翻實個蓋啦，撳綠色掣就開始啦。咁我哋已經揀咗散時清潔。咁喺呢度咧有個 I 字嘅顯示提示，我哋撳去睇下啦。佢話咧將水唔好倒超過1公升，可以加1少少嘅洗潔精或者醋嘅。咁通常咧我都唔會加嘅，因為淨係用清水洗呢已經好方便啦。跟住撳個 play 就 OK 啦。好啦，而家我哋洗完啦，有音樂提示咧，同埋有個剔，撳一撳佢，搞掂。好啦，我而家就打開個煮鍋俾大家睇下。跟住咧倒咗啱啱清洗完嘅水啦，再去水龍頭嗰度沖下去。就已經好乾淨啦，可以再煮下一個餸啦。咁不過大家記住，每日夜晚咧我都會咧拆晒所有嘢出嚟咧清洗嘅。好啦，多謝大家。如果大家有任何問題咧，歡迎喺留言度問我。歡迎訂閱、分享同埋俾 like，多謝晒。